Hello， 大家好，今次同大家示範嘅影片係從第一個 worksheet 開始。咁如果你個電腦咧係裝咗呢個 Excel 嘅話咧，咁喺你個電腦左下角嗰度咧，嗰個 search box 嗰度咧，你打 Excel， 咁你就自然咧就出咗一個 Excel 嘅 apps 出嚟噶啦。咁你喺個 Excel 嘅 icon 嗰度咧，喺個 mouse 擺落去 double click， 咁佢就會開啟一個 Excel 嘅 application。見到呢個版面之後咧，喺最左上角咧，呢度有一個叫新增，而下低呢一度咧就係一啲最近開過嘅 file 啦。咁喺頂嘅右手邊咧 ，Microsoft 咧係俾咗好多 template 俾你用嘅。咁喺新增呢一個位置咧，有一個叫做空白活頁簿。咁我哋就撳呢度開始 double click 佢。好啦，咁就會去到呢一個版面。喺呢個版面嘅頂部咧，你見到呢度有一個叫做活頁簿1。如果係一個新嘅文檔咧，佢會自動咧就會講咗係一個活頁簿1。咁當然啦，呢一個遲啲係可以改嘅。咁喺一個活頁簿裏邊咧，可以有好多個工作表嘅。咁你見到有個加字啦，咁你就撳落去，可以加啦，一路咁加上去。咁當然啦，可以加亦都可以減啦。喺個工作表嗰度撳一個 right click， 咁呢度咧就可以刪除，再撳咧就可以刪除。喺每一個工作表裏邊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個格仔嘅。咁呢度每一個格仔咧，其實都好似一個地圖咁樣，佢係有佢個坐標，有佢嘅名嘅。舉個例，垂直嘅位置撳落去。呢一個咧就叫做 column， 而打橫嘅咧，譬如喺第5嗰度，我哋 highlight 住第5，呢一個咧就叫做 row。認識咗 column 同埋 row 之後咧，依家我哋睇下 cell 係點樣去定義嗰個名或者地址啦。咁 cell 嘅中文名咧係叫做儲存格啦。譬如如果我 highlight 咗呢個 cell 呢個位置，嗰個 cell 嗰個名係點樣去定義咧？咁呢個 cell 嘅位置嘅定義咧就係 column 就係 F， 個 row 就係9。咁你睇翻左上角呢個視窗咧，你見到叫做 F9， 咁即係話咧呢個 cell 係叫做 F9。好啦，或者我又睇下呢個 cell 啊，呢個 cell 呢個 column 咧就係 H， 嗰個 row 咧就係15。咁你睇到左上角呢個視窗咧，嗰個 cell 嘅名咧就叫 H15。咁每一個 cell 咧都好似個中文名咧儲存格，喺個 cell 裏邊咧佢係可以儲存資料嘅。咁個資料咧可以包括係數字啦、文字啦。好啦，咁我而家喺一個 cell 度示範點樣輸入個資料啦。譬如而家呢個 cell 咧係叫做 F9 啦。咁我哋入個文字落去啦，叫做 ABC， 然之後撳一個 return， 咁個 cursor 咧就會行咗下低嘅。咁下一個 cell 咧，我係撳一個數字啦，1、2、3咁樣。今次咧我就唔 hit return 啦，我撳呢度有個 green check 撳落去。咁你見到咧撳咗 green check 之後咧，呢個 cell 嘅位置咧仍然都係保持翻喺原本嘅 cell 嘅，但係咧嗰個資料咧已經係輸入咗啦呢個 cell 裏邊啦。譬如我哋而家想更改呢個數字咧，係點樣去做呢？譬如而家1、2、3咁樣啊。如果個內容我想全部更改嘅話呢，譬如我打呢個 ACD 咁樣，咁啊 hit return， 咁你見到呢，佢就成個字呢就 overwrite 咗去噶啦。咁而家呢個情況呢，我就唔想全個 cell 改晒去，我淨係想改中間嗰個字呢。咁點去做呢？嗰個 cursor 行去呢個 formula bar 度，我哋撳咗佢，然之後呢個 cursor 呢，然之後呢行個箭嘴行去個 C 度，咁我哋撳一下 backspace。然之後撳個 W， 咁就可以改咗中間嗰個數字啦。咁同樣啦，如果我哋想個 F9 亦都要更改啦，譬如嗰個中間嗰個 B， 我想改做20咁樣，咁同樣啦，個 cursor 擺咗落個 formula bar 度，咁我哋咧行去嗰個 B 嗰度，我撳一下 backspace， 我哋打個20落去，咁然之後撳一個 green check， 咁你見到就可以更改啦。咁呢個示範咧睇得到我哋點樣可以輸入資料喺個 cell 裏邊啦，或者係點樣去更改。好啦，認識咗 cell 之後咧，我哋再睇一個叫做 range。range 嘅意思咧，即係話包含咗一個範圍嘅 cell。咁我哋睇翻綠色呢個四方框啦，呢個咧就可以 define 為一個 range 嘅。好啦，咁我哋睇下點樣 define 呢個 range 啦。如果 define 一個 range 咧，亦都係有一個 cell 嘅名，可以用一個對角嘅 cell 嚟去 define 嘅。呢個左上角咧就叫做 D7 啦，而右下角咧就叫做 H16。咁呢個 range 咧可以用 D7 加個 colon。H16 嚟到做 define 嘅，譬如我而家做個例子啊，咁我而家喺呢個 cell 裏邊咧，嘗試下操作呢個 range， 咁我輸一個好簡單嘅 function 叫做加總 sum， 咁我就打呢個 range 嘅名落去，譬如 D7 colon H16 咁樣，咁啊 hit return。咁你見到咧加總咧就係變咗係0，因為呢度咧呢個範圍咧就完全咧係冇一個資料入去啦。譬如我而家打一個100落去，咁你見到咧呢個範圍咧佢就將佢加起嚟，咁就變咗100啦。譬如我哋再加多100落去咧，咁佢即刻計算咧就係200。咁呢個輸入嘅方法咧可以簡化一啲嘅。
或者我 clear 咗，可以重新再輸入一個方法俾大家睇啊。我 right click 然之後清除內容。好啦，我重新再打一次。咁今次我唔使打落去啦，我直接喺度 highlight 佢。我選擇咗呢個 cell， 然就撳住個 mouse 一路拉過去，拉到去右下角呢一度。咁你睇到呢度咧，佢就自然同你輸入咗 D7 colon H16。咁我可以附翻去，然之後 hit return。咁你見到咧，做出嚟效果一模一樣啦。咁呢個示範咧就係點樣可以用到個 range。我哋已經認識咗咩叫 row 啦、column 同埋儲存格，咁仲有 range 嘅操作同埋使用，同埋我哋學識咗點樣喺儲存格裏邊輸入資料啦。咁而家我哋轉去做第一個列表。咁而家有一個任務啦，你收到一個紙張上嘅資料，要求你咧將紙張上嘅內容咧輸入一個工作列表做記錄，同埋方便做日後分析嘅工作。有啲朋友收到任務之後咧，就馬上開始工作。佢哋將紙張嘅內容咧，好快脆咧就輸入咗工作列表裏邊。佢哋輸入列表嘅模式咧，冇考慮到原來資料嘅結構，好容易對資料嘅分析咧出現嚴重嘅障礙嘅。就好似睇下呢個例子咁啊。如果按呢個例子咧，嗰個輸入模式咧，佢將原來嘅資料內容咧擺落一個 single cell 裏邊咧，呢個做法咧就最不恰當啊！因為你擺咗落個 cell 裏邊咧，係冇辦法再進一步嘅分析工作嘅。當我哋做列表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有初步嘅構思同理解啦。睇翻呢個個案咧，資料咧係包含咗文字同埋數字嘅關聯嘅。我哋要輸入列表嘅模式咧，一定要咧係可以俾到自己或者其他用家做進一步嘅分析。睇翻呢個列表嘅例子啦，佢係有9行嘅 row 同埋有6行嘅 column。所以我哋輸入嘅列表咧，最可靠咧就係按呢個排序。咁樣做咧，我哋可以保證到列表裏邊嘅資料咧，不單止可以做到清晰嘅記錄，而且輸入嘅記錄咧可以做進一步嘅分析工作嘅。好啦，而家我就按呢個排序咧喺左手邊輸入呢個列表。好啦，呢個列表嘅輸入咧已經按原定嘅構思咧係輸入咗啦。咁你可以睇得到咧，每一個文字同數字有關聯嘅資料咧，都係放喺一個獨立嘅 cell 裏邊。呢個做法咧，不單止顯示嗰個資料係清晰啦，而且對進一步嘅分析工作咧係非常之方便嘅。好啦，做好咗個列表之後咧，最後一個步驟係最重要嘅，就係儲存佢啦。咁我點樣去做一個儲存呢？咁我哋喺個檔案度撳落去，然之後選擇另存新檔，撳落去。咁你就揀選儲存嘅位置啦，咁就撳瀏覽。咁喺個 desktop 度，咁我咧就擺喺一個學習課程嘅 folder 裏邊。咁然之後俾翻個名佢啦。先前都講過啦，呢個活頁簿1個名你可以改嘅。咁我而家改一個名啦，就叫做第一個列表。好啦，咁儲存。好啦，咁呢個文檔咧已經儲存咗喺呢個電腦嗰度啦。今次呢個示範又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亦都歡迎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好啦，拜拜。